蘭帶你去做意想不到嘅地方買禮物，絕對同你睇嗰啲網紅手信唔一樣。買嘢嘅同時仲可以體驗到香港獨有人情味，男女老少都中意嘅禮物原來係咁㗎。仲有觀眾同我行街街，今日使錢使得好爽。第一站係黃竹坑，係一個小眾，全部人都係香港製造嘅小店。俾你睇樣嘢，我之前介紹咗呢個麻辣汽水之後，你哋全部跑去飲。但其實拉達除咗呢個，仲有好多正嘢。佢哋檸檬茶 wine、檸檬茶啤酒，就連檸檬茶大卷都有。我同你講，熊仔曲奇餅嘅過去式，鹹蛋黃啊、蝦醬呢啲曲奇餅，你送出去先中意咯。我好負責任同人講，如果你再送啲原味曲奇，我真係會抌咗佢。我笑下收翻之後再送出去俾人。你唔好同我講你未試過。同埋呢啲小眾品牌唔係咁紅啦，所以佢啲價錢非常抵，仲好食。蝦子花生係咪聽落嚟都正？耶！你可唔可以講明你唔係托啊？你唔係托。係啊，我呢個湯圓係好好嘅。奶黃包我好中意食，但我未食過奶黃湯圓。我已經翻屋企煮咗啦。果然觀眾係冇呃我。好好味啊！你中唔中意食鹹蛋黃啊？買俾我。我買俾你㗎。哦，唔該。用小禮物去識咗個大老闆，何樂而不為。我發覺我個個做都係年輕有為，女。你做公司好叻喎。果然三觀同我一樣嘅人都發達。Anyway， 除咗嘢食，我中意買佢哋啲線香。呢個係黑檀木嘅線香盒嚟㗎，係得黃竹坑先有。我之前特登嚟黃竹坑2次，就係為咗買佢呢個睡眠嘅線香。我而家聞到就想瞓覺。咁當然你係個遊客嘅話，呢度好多遊客嘢可以買㗎。如果你係本地人得閒冇嘢做，佢有好多工作方向去。好居就完全唔一樣嘅片咧。我呢排覺得自己老咗。俾玩具我而家更加中意廚具。喺旺角係有條港式廚具街啊！喺呢度買嘢唔止係手信咁簡單，係一份保險。放心，我唔係要買保險。呢度行完一圈，你絕對可以小資創業。老闆威脅要炒你，唔再驚啦。20蚊我就可以出去買港式煲仔飯，正宗香港製造㗎。加多35蚊喺隔離買茶，加多15蚊就可以買個豬型嘅缽仔糕送俾你老細。買得個8蚊睇落去冇用，但係其實好有用。入面可以裝你個鬚菌嘛，令到你發嘅港式方面裝飾品。我仲覺得港式奶茶嘅秘方就係呢個杯。我同你講，將糖紅茶變奶、淡奶 mix 埋一齊，加埋呢個杯。你睇個配方最講嘅嘢就係個杯，在家實現港式奶茶自由。原來那麼簡單，耶！創業家們，你們的酒店還可以賣雞蛋仔啦。我同你講，其實雞蛋仔冇咩技術含量，真係最容易有特色同埋賣爆曬佢。大菠蘿皮喺上面賣爆，擺午餐肉鹽仔喺入面，好有特色啊！擺辣椒油喺入面，哇 fusion 菜啊！用啲創意好快賺大錢㗎啦。我淨係問下啫，呢個我真係未必買嘅，但係雞蛋仔嗰個大嗰個機器幾多錢？1600。大陸裝嘅就1800。呢間店完美咁樣詮釋咗香港人嘅服務態度。我覺得大部分人都你冇禮貌，我冇禮貌，你有禮貌咧，我超愛你。我哋好多人招加9折。新達廚具。呢個係小朋友全過程。我侄女你睇，呢個我仔。喂。你個仔靚仔，係我仔好靚仔，好似佢個仔靚仔，真係靚仔。如果唔係我已經結咗婚啦，可能呢個我未來奶奶嚟㗎啦。講下嗰個國眼隊，原來佢識睇相，就幫我哋睇相。香港人成日都係身兼多職。咁點解佢睇呢個佢個樣係花心樣定係專一樣？係佢都俾人食住嘅。俾人食住咗。你咧佢咧好順嘅。我都覺好盡。不過你咧個人嘅心地好孝順。係啊。 2 hours later， 我都個極好嘅手信，絲襪奶茶條絲襪25蚊咋，呢個都係。曹仔仲會傳授俾你絲襪奶茶嘅正確做法，是不是有模有樣？謝謝大家。文化價值，跟住咧你啲朋友嚟你屋企咧又可以玩下呢啲先正咯，係咪？係咪好識講先啊？又多咗個朋友，大家去我朋友嗰度幫襯啦。我本身諗要教大家創業，淨係廚具調味都好重要，諗住帶大家去開咗100幾年嘅香料店，但係佢冇開門。佢嘅魔力係可以令唔識煮嘢食嘅人整好好食嘅嘢出嚟，又幫你調好晒嘅椒鹽、土匪雞翼粉，仲有超好食嘅咖喱調料。下次你哋自己嚟睇下啦。下一間我完全未聽過人介紹，我之前淨係嚟過1次嘅啫。我咧見得你啦，靚女。我平時一啲都唔中意食晒乾咗嘅嘢，係可以話討厭。好食喎呢隻，好食啊！食啊！好食喎呢隻。我想講呢個，我點解上次發現？我平時係唔會自己主動入嚟㗎，直到個馬來西亞朋友佢話佢嫲嫲打電話俾佢，一定要佢嚟 exactly 銅鑼灣呢間。佢嚟咗之後，我試食我就話哇！你哋一定要試食佢話妹靚，真係翻唔到轉頭㗎，真係好開胃。雖然佢一啲都唔平，你大家就知嘅咧。我冇諗過我老公中意啲咁傳統嘅零食，佢咁啊係佢中意啲老啲嘅嘢嘅，如果唔係佢點會中意我？我個樣咁成熟係咪先？佢中意啲有成熟又貴嘅嘢，因為呢個真係好貴。你估幾多錢？800幾蚊。但係不嬲都係買開呢個價，你睇阿姨幾開心。冇諗過買咁多咯，因為真係好貴咯，我覺得。跟住我哋嘅搭個巴士橫跨銅鑼灣，講笑，大家呢個係一個模型嚟㗎。我平時係絕對唔會中意呢啲模型嘅嘢嘅，但係多得我嘅老公啦。我有開始去到佢屋企嗰時，我發覺佢個衣櫃係一個小香港喺入邊，我居然係真正咁樣發自內心咁樣覺得好得意同埋好靚咯。佢成件事好香港，你睇佢啲模型，呢個阿伯同埋呢個阿嬸，我今日出深水埗，起碼見到6個，唔係講笑，真係好真啊！呢個好型咯，仲有啲好得意嘅擺設，例如呢個麻雀台，仲可以 custom 埋你自己架巴士。呢度幾百蚊就可以做頂流啦。我細個嘅夢想喺巴士度有個宣傳海報，I mean 呢個都算係巴士嘅老公買俾我都開心嘅。好啦 ，anyways 希望呢個小眾手信你哋中意睇啦，如果中意就俾翻 like 同 follow，拜拜。